係鏡頭一轉已經換埋鞋啦，咁就轉咗另外一個嘅 style， 咁可以配襯 boot 款，因為始終都係秋冬出 boot 嘅機會都唔少嘅。咁但係如果想休閒啲嘅，咁襯一對即係舒適嘅真皮鞋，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睇下視乎翻你自己想超啲啊，定還是 lady 啲啊，咁都可以喺鞋款嗰度做翻一個調節。咁而家要介紹嘅就係呢一件好靚咁自己是很喜歡 Browsers 的、各類的 Browsers 自己看呢是會望耐一點，無論是花啦、Lace 啦、Classic 的 Browsers 啦、Detail 啦、有 Lace 啦、珍珠啦，其實 Browsers 的 item 的種類其實很大很大很大的個範圍，反而現在穿的這一種是我比較少入手的，一些正規一點的、偏 Lady 的又有 Vintage 的又有，我都入很多的，我上個星期還入了一隻碎花都很受歡迎。今次這個呢，我覺得它那個穿出來的觀感我自己都很喜歡，是、有一點休閒一點的，係啦，休閒啲嘅效果咧，亦都可以做到優美啲嘅。咁我覺得佢嘅布質都係好靚，佢係有你見到佢都係輕嘅、飄逸嘅、有聚嘅，同埋佢唔係話真係硬身嘅嗰種恤衫料，佢係柔軟度好高，而且有隻光面嘅，係啦，有令身光面嘅效果。咁呢一個咧，除咗佢個布質揀得好靚，因為佢呢一間都真係專做一啲 browsers， 有做西裝。是比較 lady 啲嘅，咁所以佢哋對布質嗰個要求係幾細心、幾仔細。咁喺 cutting 方面咧，你會見到同平時嘅一啲 blouses 款或者全開胸嘅恤衫款有啲唔同嘅。你見到喺個膊位打咗好多好細密嘅閘口，咁令到成件衫嗰個觀感好唔一樣。同埋你會見到我個領位，其實佢本身係好似一個小企領咁樣嘅。系啦，小企領咁樣，咁樣就係好斯文 lady 啲嘅，係啦，咁就真係比較適合襯 boot 嘅觀感。咁我自己中意咁樣翻，咁做翻個 V cut， 梳翻條鏈出嚟，咁啊可以 lady 又得 ，casual 又得，我覺得呢一個位好重要。咁當然係佢本身係設計係做翻一個小企領又得，兩者間都共存嘅，係啦，你可以即係兩邊。一起考慮，一起 mix and match 都冇問題。咁呢個係一個幾寬鬆嘅 cutting 嚟嘅。咁呢度有一個打雜嘅效果，令到佢可以增加佢個布量，而唔會好累贅，亦都唔會覺得好 over。反而係見到呢一度好細、好細緻、好細緻嘅一啲 detail 做工。咁都寬闊嘅，你後面都有翻相同嘅做工設計。咁呢個款咧，而家大家見我襯咗個窄腳嘅牛仔褲啦，或者一個直腳嘅牛仔褲啦，咁我襯 boot 或者襯波鞋。咁另外一個 style 咧，我就會直接當佢做裙款，入面都襯翻條短裙褲，咁樣去做翻個 layer 或者做翻個少少打底嘅安全感啦。咁我襯翻對boot， 咁其實成個觀感都已經係好不一樣。係啦，呢一個雖然你咁樣望我，其實都真係幾 plain 下，咁但係你會見到一啲細細嘅detail 啊。那個 cutting 啊、布質啊，或者你再自己 mix and match 嘅時候，你可以再令嗰個款式更加豐富。咁當然啦，我啲 accessory 當然係有幫到手嘅，做到一個少少嘅 highlight 嘅作用啦。咁留意翻啦，呢個都係偏雪白色嘅，咁有啲透嘅，係啦，咁就。如果你自己係即都有幾中意著 blouses 嘅，呢個款仲可以當外套添，係啦，因為你見到胸闊啊、夾圈嗰啲都係寬鬆嘅，你可以入面著翻件簡單嘅 print T 或者啲 vintage 嘅 pattern 嘅 T， 咁做翻一個薄外套款，咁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